Hello，大家好，花火。咁其實今次呢條片比較上特別啲啦。咁之前幾條其實大家都見到係一個比較上空曠啲嘅環境啦，但係今次呢個就特別啲，就係要喺個電腦面前會好少少嘅。因為其實啦，我自己除咗數碼暴龍啦，其實都知道有他媽哥池呢樣嘢嘅。咁之前啲 shot 都會係有一啲相關內容啦，但係其實係冇同大家講過其實究竟係點樣去做呢啲咁樣嘅他媽哥池嘅一啲嘅入 data 啊，或者嗰啲項目啦。咁今次就用呢條片同大家講下先。咁其實大家我隻手都有時都比較上係手痕啦，就攞住呢嚿嘢嘅。咁其實呢個咩咧？其實就係應該咁樣講好啲，就係而家其實好多時候都成日都會聽到一個叫瘋狂啦，或者係 UART 嘅功能嘅。咁其實就而家我相信呢個就係 UART 嘅一個嘅connector 啦。咁其實呢個係一個 adapter 嚟嘅啫，咁都冇乜好特別嘅。咁首先第一件事啦，其實你會見到其實實際上我係有一個咁樣嘅他媽哥池啦。咁其實係啦，開翻啦。咁你會見到啦，其實仲有一個 app 嘅。咁呢個就叫做 Patchlab V1 嘅。咁講啲咩？其實就係你點樣可以利用呢一個 adapter 同埋個 app 去放一啲你需要用嘅一啲嘅道具入去，譬如個他媽哥池度，其實就係靠緊呢一個 app 同埋呢個功能嘅。咁首先第一件事啦，直接同大家講可能會熟悉。好，插咗佢先啦。咁其實呢個你駁咗落電腦之後啦，咁你會留意到其實嗰個 app 入邊，你開個 app 之後咧，你會見到其實佢有嗰個connect port 嗰度就寫咗嗰個 port 位係6號嘅。咁其實每部機都唔同啦，我呢部就6號啦。咁駁咗之後啦，你要做嘅嘢其實都幾簡單嘅。我舉個例，喺機嗰度你就其實撳定嗰個 download 嗰個位啦，係啦。咁跟住就視乎你呢度啦，你喺自己嗰個 app 嗰度啦，咁其實你就會有一個即係可以俾你去下載嘅。咁好正常地，其實大家都會容易係上網揾到一啲唔同嘅資源㗎啦。咁我就舉個例，就最近香港嗰個 APM 嗰個啦。咁其實要做啲咩？其實就係咁揀咗佢啦。咁呢度我去撳下載，去繼續下載。咁好似平時咁樣等就 OK 嘅啦。咁當然啦，呢個位置我就好明顯，我自己呢部嘢已經自己入咗好多奇奇怪怪啦雜雜嘅項目啦。咁就要先 delete 咗佢先嘅，係啦。咁要記住，每一隻他媽哥池頂籠都係得40個位嘅，實爆嘅。咁呢個就要大家要小心啲，因為其實哪怕係官方嘅嗰個啦，其實都淨係得個40個位嘅，係啦。我轉到呢個先啦，呢個其實都冇用嘅，係啦。好，咁你 delete 咗位之後，咁有位啦，咁自然就可以入翻嗰啲嘅項目啦。咁你都係撳翻 download 啦，係啦。咁跟住就會等佢嘅，咁佢就會開始自己去下載翻落嚟，係啦。咁你就會見到其實就好似上次嗰個APM 入邊嗰個專用嘅嗰個旗就喺度就 download 落嚟嘅啦。咁除咗呢個之外咧，其實你自己都可以去 send 嗰啲禮物嘅。咁其實你見到啦，佢有 connection 啦，跟住有個 download 喺度嘅。咁當然係大家可能覺得好似好難，啲字比較上難睇，係因為真係因為要 zoom 嘅話，嗰個螢幕畫面其實係有啲困難嘅。咁我純粹今次係想俾大家知道翻，其實係嗰個他媽哥池係要用個 UART 去點樣去用到呢一個 app 咁樣樣嘅。咁跟住就會係有個嗰啲 Play Day 啦。咁好坦白講嘅，其實就係我個人係覺得用 UART 去做個 Play Day 嗰個功能係會好過瘋狂嘅，因為其實 UART 嗰個 connect 係比較相對穩定啲啦，同埋就係佢可以入到一啲特別啲嘅角色去玩嘅。當然啦，我要咁講嘅，他媽哥池嘅嗰個 Paradise 啦，佢嘅嗰個喺嗰個 Play Day 方面係真，我覺得係比其他嘅機係弱啲嘅。好似咁，其實我都只不過係可以入到呢啲刺溝啊咁樣樣啦，跟住有他媽都可以模仿到嘅。咁係咯，基本上就係靠呢啲方法去做到嘅，係咯。咁呢個係一個免費嘅啦。咁如果你自己買咗嚿嘢，然之後又覺得其實自己可以再抌多少錢去買啲國外嘅一啲嘅創作者嘅一個軟件嘅，咁其實都有個叫做他媽空嘅功能嘅一個軟件啦。咁而家都開埋俾佢哋
俾大家睇下先。呢個相對就會耐啲嘅，係啦，因為部機都有翻啲咁上年紀啦，係啊，佢會先撈咗少少嘢先嘅。咁呢個功能咧，相對會比個 Patch Lab 會再多啲功能去使用嘅，係啦。好，我先放翻大佢先嗱。咁佢有個好就係其實基本上一開始你就已經見到晒所有項目啦，即係包括係官方表演嘅嘢啦，跟住一啲官方有嘅嘢，其實佢都喺依度係可以俾你揾齊晒㗎啦。咁如果你覺得啱嘅，你咪可以 send to device 咯。依個位有 send 嘅。咁呢個係一方面嘅嘢啦。第二樣嘢就係有時候有啲嘅功能啦，其實係真係要你有俾錢嗰個創作者啦，咁其實先至會有個更加好嘅功能啦。咁呢個可能就之後有興趣嘅可以同大家講下係邊一個啦。係啊，咁另外佢而家有嗰個作者都做緊一啲比較上得意嘅，就係可以俾你去上網去，即係同啲 friend 去玩 online 嘅 Payday 嘅。但係我其實個人就覺得真係渣渣地細，因為始終 Paradise 嘅機唔係喺個 Payday 個項目上面，其實真係比較上偏弱勢嘅，我自己咁諗。所以呢個部分我未必會話太建議大家去針對呢個部分嚟玩。但係佢其實有啲好嘅位置好嘅，咁例如呢個 app 啦，佢其實自己都有啲 community 整嘅一啲嘅道具喺度嘅，大家有興趣可以用，即係有呢個 app 啦，就可以去下載嘅，係啦。咁另外都會有啲創作者，佢哋都會係擺咗佢哋自己嘅一啲嘅道具啦，或者係啲裝飾擺喺度俾大家可以去睇嘅。咁會見到啦，其實即係難聽啲講啦，佢就冇去做一啲嘅安全即係啲安全保障嘅，所以大家要小心啲。就係如果你自己畫圖你 upload 上去咧，如果啲你又俾 開心 share 俾人咧，人哋係 down 到落嚟嘅，係啦，咁就自己決定啦，係啦。跟住仲有其他嘅作者其實都有，咁其實你都見到頭先一啲 Cinnamoroll 嘅嘢，我都係有 down 咗落嚟放咗去㗎啦。咁同埋就係有啲可能係真係愛嚟拆錢嘅工具啊，或者係可能一啲比較上得意啲嘅角色啊，呢啲其實基本上佢都會有嘅，但係又幾時會有更新呢？其實真係要睇翻個作者佢自己點樣安排嘅。咁呢個部分就可能就需要大家自己留意翻啦。咁我自己個人覺得啦，其實好多時候大家如果係玩 Tamagotchi Paradise 部機嘅時候呢，都係就係想要入官方嘅嗰啲嘅道具啦，嗰啲咧其實用普通嘅系統都 OK 㗎，即係頭先講嘅一開始嘅 Patch Lab V1 啦。咁如果你自己係真係有興趣，可能揾一啲自製嘅資源啊，或者係可能係入其他唔同嘅嘢啊，咁你可以自己試下上網去揾下啲道具嘅。係我開翻先，因為我自己部就其實係揾咗好多嘅，係啦，即係呢啲咁樣嘅狗仔起嗰個啦，跟住係啦，轉一轉下牆先，係啦，好轉咗過嚟，跟住呢邊就比較上多係嗰個好似卡哇嘅嘢嘅，係啦。其實好多時候就係、如果你自己真係中意去換呢啲咧，咁你就真係要有個呢個咁樣嘅 UART 嘅呢個 adapter 係真係有用嘅，係啦。咁基本上就咁樣咯。其實所有嘅 Tamagotchi，如果你自己係真係中意去入呢啲嘅工具咧，即係有呢啲道具，其實有呢個係好嘅，係啦。咁如果個操作方面，其實就好似呢條影片咁樣，就簡單去講，就係開個 app， 呢個駁落去，然之後就揀翻你要做嘅嘢，然之後就呢邊開個 download， 其他嘅就喺嗰個 software 入邊去撳晒，咁就 OK 嘅啦，係咯。好，呢條片都唔想阻大家太多時間，有興趣嘅都可以喺下邊 comment 點樣去買呢嚿嘢啦。其實我自己都有幫手去做嗰個代購咁樣嘅，係啦。咁如果有興趣嘅都可以俾個 like share 咁樣啦。好啦，就咁先，我係花火，下次見啦，拜拜。